仍然可以愛，沒畏懼，切斷一切，毫無資格的偉人們，值得放棄。那些人愛我記許，那日愛着我是誰，心愛到完全憎你。よほ Handy お元気ですか？仍然難過到死，做個開心的我，傷心的我，全部不必錯過。就算當天的我，青春很錯，盲目的信任投入過火，要怎分析我？初心不錯，藏着的眼淚太多，光陰怎會蹉跎？係啊，今個星期嚟香港啊！只可仍然相信愛就勝利，我要參透為何一切的善良人大可放棄，咬緊沉痛記往記不起，眼淚太習慣別離，講到尾無從哭訴的，自由在我痛入心的，會解脫嗎一說起。大概開心的我，傷心的我，全部真心愛過，做到一一衝破，一一擊破，靈裡的信念投入更多，要怎催逼我，怎催熄我，仍掩飾熾熱過火，找到上夜的黃，成就麼美更多。做最天真的我，最開心的我，全部都拯救我，做更清晰的我，多好不過，藏着的眼淚還是痛楚，這堅忍的我，哀傷的我，仍掩飾熾熱過火，就算糟糕的世界輕看我很傻，仍是麼美，來日只會Yo yo，皆さん，各位早早啊！而家嘅時間係夜晚嘅8:45。啱啊！我哋聽到係樹莉莉 Sawini 嘅月色魔美。咁呢度今日大家辛苦啦，翻工辛苦啦，翻學都辛苦啦。我今日係呢個好尷尬嘅錄，因為我而家係眼鏡碌啦，但係一陣間就要剝咗佢啦。但係我應該睇唔到嘢咯，剝咗副眼鏡，所以就係啦。跟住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日嘅化妝品，勁多啊！首先咧，呢個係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係朋友送嘅化妝品嘅打頭，哇！跟住仲要睇住咯，哇！然後睇住咯，仲有，等先，哇！黐咗線。真係唔係，呢個係我個 friend 送嘅，Ubi 送嘅。佢話佢用唔着啦，跟住，哇，勁好用喎呢個。跟住有啲粉底啦，粉底液啦咁樣。其實純粹俾大家即係叫做體驗下呢個化妝嘅感覺。即係我諗大家都冇乜呢個化妝嘅心路歷程過程。我着呢件衫勁肥啦，你睇下。我勁似佢嗰啲健美選手，
今日着學生褸，本身啊，我要俾大家睇睇點解我今日着 JK 咧，係有原因㗎。今日咧係因為本身我 cosplay 嗰個角色咧就係 JK 嚟嘅，即係另外一個 JK 啦。我哋可以開定賭盤先啊，即係究竟今日我哋扮得似唔似咧？可以開個賭盤。我俾人擺張圖喺度先，我哋要將張圖擺隔離，要勉勵自己，要化到好似佢咁。等下先。Hello，good day，May。Hi，now we go to learn how to be this look, and I want to make this makeup, and then I want to play a game. If everyone think about when I make up and then look like look like her. Oh, hello, 七月 Who are you? I am 歲月王小貓。こんにちは。私は三つフィッシュ。三つフィッシュはにゃんです。お願いします。はい、皆さん、こんばんは。係。好撚假屌！添啊，做錯媽媽同做啊！哇，我哋17個月啦，等陣先，我哋係講17個月快樂啊！我哋17個月就玩啲咁大壇嘢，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日嘅化妝品。首先呢，有呢啲咩粉底啊，嗰啲眼影啊，跟住一堆啦，跟住有一堆蜜粉啊，嗰啲腮紅啊，跟住仲有啲粉底啊、遮瑕啊，然後眼睫毛夾，跟住雙眼皮貼，因為我冇雙眼皮，俾大家睇下，我冇雙眼皮，我呢度係內雙咯。好難啊！屌 cosplay 屌，跟住之後一堆唇膏啦，然後染毛膏，呢個勁實用。我哋今次要化嘅妝容係呢個，得啦。咁我哋開個賭盤。I want to play a game。大家覺得我化成似唔似我呢度？我係咪要放大啲佢？我哋似唔似呢個？如果我似呢個的話呢，就可以。你就中獎啦！睇下我哋可以開個賭盤先。而家最中意賭噶啦，開賭盤。而家賭盤時間。如果呢，我化得似，即係我而家諗住開係咩啊？100%應該冇可能嘅。100%、80%、60%、40%同20%，仲有0%，咁呢就可以開賭盤。跟住去到最後尾，我哋化完之後呢，就睇下屌究竟係我化得好唔好？得啦，開賭盤，而家開始，我哋最中意賭噶啦，係咪先？人生最中意係乜嘢？係要賭錢。我哋順便清下大家啲荒屌。反正我好似後日就嚟香港啦，所以就間不咯。我而家仲有2日時間可以試妝，我好撚怯啊！我想講，我仲記得呢，有啲觀眾問我話：喂，小貓啊！我呢，我想我嗰一日得閒啊，我想過嚟同你影相啊，跟住話影相碌柒都好大壓力啊！我而家，所以就我努力下先。Hello， 小傑呀，下先咩啊？咩唔係兩服衫咩？未呀，未咁快，下個星期兩服衫。我哋今日。JK， 咪個歪咗添，等下先，着翻個 JK 服要用翻個 JK 樣。乜嘢啊？我好大機會下個月頭嚟台灣玩，快閃2-3日。OK， 可以啊，你可以揾我。係咪特登買嗰啲化妝品？唔係啊，呢度嗱，我講俾你聽，嗱呢一堆係我自己有嘅一堆，跟住呢一堆都係咯。呢一堆，但係你見我平時唔化妝呢，但係其實我買咗好多化妝品嘅，屌！跟住我今日先知原來化妝品原來會過期，有啲已經用咗7-8年啦，屌！睇下先睇下先 ，How are you going to cut your hair？ 我都諗住 cut 啊，但係我諗住 cut 呢度咯，
我之前都係 cut 到呢度啦，但係而家咁樣都唔錯，學生妹。睇下先，即係而家係定最後幾多 percent？梗係去到而家定，即係而家落盤落手，跟住話我哋而家就要幾多 percent 咁樣，跟住之後就係我哋開個賭盤先。我哋呢個係圖奇最大線上賭場，我係做荷官啊嘛，跟住啊，Sir。What do you want? This one is very good. I think you put the 40%。屌，啲英文好撚差。睇下先，睇下先叫咩啊？猜嗎？猜，最後 cosplay。時裝完成品嗎？原裝跟右邊似嗎？啊，就係咁樣。呢台左邊啊，你哋係左邊相似嗎 ？OK， 相似多少 percent？OK， 非常之好，唔會俾人捉漏洞。哦，呢 OK， 我哋嚟啦喎，100%，哇，有冇到咁多啊？80%，仲有冇啊？60%，呢啲咧係呢個最後投票，係啦，呢個係大家揀嘅。我覺得最後尾都係我揀咯，我覺得幾多 percent 就幾多 percent 㗎啦。好啊，我哋而家開頭30分鐘 start 到，耶！開頭啦，好開心啊！下先咩啊？啲化妝品唔係我都唔記得咗你係day 幾？我係day 2 15號。咩啊 ？S.Y 嗰盒嘢好啊！哦，你識嘢喎，你又知嘅。你知咩啊？我真係用到呢個黑眼圈紅色嗰個冇咗㗎，而家剩翻呢其他5隻色喺度啦，黐線。下先，係咪做我導遊？睇下得唔得閒？You are ready a supermodel, no makeup from this publish no Hawaii. Cosplay need to make up, OK？所有台都係杜琪最大賭場，真係啊！嗨，退休仔 ，Hello， 卡冇告你，喂，正啊喂，梗係正啦，係啊！今日着埋條裙啊！尊重俾大家尊重。好啊，我而家要準備化妝，大家準備好未啊？睇我個額頭，我額頭哇，好撚高，好似呢個圖奇見光死啊！仆街，圖奇見光死場。你睇我個額頭塞到幾多啦？塞咗4隻手指啊！黐撚線。好啊，我哋首先化妝，大家請落住。我哋而家錄前成品，希望個成品夠生咁樣。咁就你嘅5個小奇點啊！有模式，我而家要啲樣衰。睇下先咩啊？白色嗰盒好用，邊支白色嗰盒？你講呢支？邊支白色嗰盒啊 ？Hello， Ranger，哇，全套，係啊，全套咯。咩有嘢想俾我聽咩嚟㗎？頭先我聽唔到咩嚟㗎？小貓少女情，哇，點解嘅？點解有歌嘅？等陣，我搓下我啲粉底先。等先，我 feel 到佢個扣有啲甩甩地，因為咧佢呢個係雙扣，勁難着啊條裙。等陣啊，又有條裙先。加油！更多人來看你小鳥，不怕，夢想。
好 sweet 啊啲歌詞。等一陣先，我仲未記開條裙啊。嘿！哇！等下先，佢好辣喎碌柒。等下先。嘿！嘿！嘿！等下先，我拎個化妝蛋。嘿！噔噔，呢個我平時用開化妝蛋。等下先，算啦。啊條裙會走光喎，唔優好碌柒。等陣啊，處理緊急情況。哎呀，屌扣唔到嘅碌柒。嗱，呢個故事教訓大家，教訓大家唔好咁戇鳩，買啲自己唔好啱着嘅嘢。搞掂，分開講佢先，俾大家發現一啲嘢添。我係濕濕個化妝蛋先啦，真係捽到乜嘢？呢個要濕水。好好啊！我聽講呢個係嗰個咩 AI 寫歌，好正啊！多謝你啊，企鵝仔，阿里加多，阿里加多 ，Thank you so much， 好感動啊！第一次有人同我咁樣寫歌，大啲，好 sweet 啊！真係聽過，最近好似好多人咁樣 send 呢個，哎呀，睇下先，睇唔到啲字啊，咩啊？白色嗰個 Hello， 哎呀〜全套 if you cut hair now 80%， OK， 即係咁樣 cut 嗎？你講塞啲頭髮落去咁樣 cut 嗎？你講咁樣 cut 嗎？遮住 cut 點解啊？你話咁樣已經80啦嘛？我覺得係隻眼問題。係啊，賭款已開 MIS 係啊，做戲做全台真係啊 AI 個真係喂啲化妝品有12個膠箱裝住，12個膠箱。How？ 我而家喺度諗緊，我冇鏡咯，我冇鏡咁點算啊？我當呢個係鏡，唔得，我又拎塊鏡先，拎部手機做鏡先。我平時懶呢，跟住你見我有陣時化妝化柒咗，你都係用手機化七。OK。我今日係有化咗少少唇膏，所以就俾大家睇下我塊圓面。好赤裸啊，碌柒，勁赤裸。好燙 ，yes， JK， 但是醜化到我還沒化完妝啦，拍攝。好啊，我哋首先落咗啲粉底先。哇！呢個係咩所謂100遮三醜嗰啲 friend 啊？跟住咧就要拍開佢啦。哇，好白啊！我想講咧，佢呢個妝咧，即係佢右邊呢個咧，佢應該係要好白嗰啲粉底。我覺得我應該要拎個白啲嘅粉底。首先咧要拍勻佢，教大家好似教大家化妝咁樣。夜媽媽化妝，仲唔係去歐佬？我阿媽以前咧見到夜媽媽化妝。我都覺得我係歐佬，唔至於嗰啲咩歐佬，一係發姣嗰啲 terms 咯，黐線。佢話我聽到爆胎聲，唔係爆胎啊，黐線，不是爆胎。我意思話我啲化妝品多到堆滿咗12個膠箱，有冇咁多啊？12個膠箱買咁多化妝品做咩啊？佢會過期個半年之後。你確定啊？呢個係粉底，唔係粉底，呢個係底，化妝個底啊！咩係防曬嗰啲 friend 咯？
點算啊？俾大家呢個睇我化妝化幾耐嘅感覺有啲驚。我覺得起碼要化1個鐘喎，點算啊？下先係咩啊？佢整到個白裡透紅絲，唔講仲以為 Halloween 嚇，點解啊？喺屋企搽咩防曬？唔係啊，即係要做戲做全套啊嘛。跟住我哋發咗個少少粉底，我想換個咩添？等陣啊，我拎嚿嘢。我想拎個白色嘅，等下先，呢個會走光喎呢個位。等下先，等下先。哦，呢個係我前室友留低嘅，佢嘅愛。我睇下邊支白啲嘅咧，佢係120啦。跟住呢啲係試用裝嚟嘅，我記得。嚇、有咩分別啊？112嚇，即係我要喺度手動對色嗎？對下隻色先。嚇、有咩分別啊？呢隻白啲喎。點算啊？好似嗰啲咧第一次化妝嘅朋友，因為我本身咧，你見我膚質咧，即係我咁樣啦，我對咗上嚟，其實我係比較黃啲咯，但係右邊嗰個係白啲嘅，我真係好難畫白自己喎。特登白多幾度先睇下先，有冇白多幾度？先有啊，112係最白㗎，幫大家睇咗啦，112。好，試試佢先。呢個係咩嚟㗎？呢個應該係 Maybelline 啊，唔係講咗個品牌出嚟。呢個咩嚟㗎？應該係粉底啦。屌！好，塞翻落去先。OK。等下先，驚走光。屌！等下先，仆街！冇底，頂住！好恐怖喎！呢啲走光雲，黐線！最危險係我後面堆嘢。我想講，我琴晚發現我後面呢一堆嘢入邊有曱甴咯，跟住，真係不了。睇下先咩啊？底霜咩啊？我有啲似林欣彤，點解嘅？你話個拳骨嗎？我識唱我識唱非凡啊，係咪叫非凡？我冇記得添，定叫平凡啊？好啊，嚟啦！我可以唱歌俾大家聽㗎，但係我把聲冇佢咁低咯。哎呀，呢啲搽1次㗎咋？喂，你出嚟啦！我想講，我而家係試緊搽白自己啦，因為而家我塊面有啲黃，哇！佢滴咗咁大滴嘅，屌你！搞唔掂化妝添，突然間有啲，因為我平時都唔係好成日化妝，即係有太陽嗰陣先會化妝嘅人。OK， 試一試佢先。果然係試妝。裙子好短，對啊，我也覺得裙子好短。我想說，給大家看，它現在在我的大腿中間而已，靠腰，真的是。剛放學嘛，同學。先你又講咩話？認真太白唔好做咩？做啲危險嘢，但係白會變灰。唔知喎，我想睇下會唔會化到好似佢咁嘅妝，好難啊！尤其是有對比圖就有傷害。哇，好白啊！等一陣先，我白到變金嚟啊！等下先，首先咧，塗嘅時候塗攞化妝蛋，可唔可以搽太多啊？唔得，我覺得我要濕多啲水。等一陣濕下水先，好白啊！係，
好好笑喎！係啊，叫非法啊，係啊，換翻條褲咩新人啊？吓？唔係新，不是新人。有新人都要咁樣咧，要俾錢嘅喎，入場俾錢，俾夠唔夠水先？佢呢個意外地都白咗好多喎！Oh my god！好似戴咗面具。哇！佢而家係令到你睇下啲歌，好靚啊！聽講最近咪有啲咩面具裝戴衫咁樣嘅。OK 嘅。嗱，啲女仔咧一定要搽呢啲頸咧，唔可以俾人哋睇到有色差。可唔可以太白啊？而家我白過隔離嗰個喎，67。夜媽媽會揾你哋噶啦。我琴晚好慘啊！我化妝仲未化完。哦，意外地都幾好睇喎，咁樣。但係佢係啲燈照落嚟好咩咯？睇下先，轉隻燈咧。係咯，佢而家係你睇下我隻膚色，差幾多啊！睇你下次唔應該用咁白。唔係現實睇係 O K 嘅，即係現實睇 O K 嘅，但係呢個覺得有啲白啊，搞到我O K 嘅。跟住下一步咧，遮瑕。首先係要用呢隻色，呢隻色，係要遮我行血。你睇我行血，行血勁大㗎。乜嘢？咩射咗落牙？點會啊？Hello 啊，Hello，你估下而家即刻變灰咗？咩啊？化妝蛋，我想走先，點解啊？唔係，即係我想試下啫，試下我最快到幾多咋？我平時都唔係好化妝，try 下一次再 try 佢。咩啊？會唔會太多？其實還好誒，現在看起來，對啊，就是燈光問題。我退後這樣子看，你就看到我的膚色，我這個是我膚色，然後對比。哦，這樣子看是可以的啦。cosplay 的時候哪管啦，就這樣子看起來OK，這樣就是這裡包起來，你看不到我有色差啦。咩啊？我都睇完都想學化妝，嚟啦，影落嚟啊！嚟學化妝 ，Let's go！ 跟住我哋嚟遮下，我哋用呢隻膚色，其實我冇識化㗎咋。通常咧係咁樣揩啦，跟住咁樣揩啦，然後咧就要開始沾下啲水，要水。I need water。呢個係懶人化妝法。跟住咧就會喺呢啲地方喺度撩啦，撩幾撩。跟住咧就撩埋上去啦，睇落去平均啲嘛，係嘛？哇！好白啊！跟住咧就，如果你覺得有啲碌柒咧，咁樣舐佢。佢遮咗一啲啲咯，等下先，另外一邊都要掂水。唔知啊，呢個係唔專業嘅化妝台。等下先，點啊？佢打咗燈係啲妝會食得好重。等下先。佢而家係睇鏡嘅時候，哇！跟住再飲，因為佢咧啲遮瑕咧就真係搞唔掂。好，佢遮咗一啲啦，俾大家睇下。
勁恐怖啊！打翻係啦，打啲陰影真係。不如教你可以唔同色，點解唔同色啊？邊度唔同色？你有個膚色咯，勁唔同咯！你睇下黑勁多，呢個白勁多。你話呢個唔同色喎，即係你話呢個唔同色啊？關照下來，你跟那樣對啊？笑死！跟住我哋啲面呢，其實冇乜遮瑕嗰啲咯。即係你看看我的臉，其實還好，其實就不用其他的遮瑕。我覺得遮黑眼圈，遮黑眼圈我就搞掂啦。好，跟住 next stop 就要上蜜粉啦。因為咧呢個要定型，同埋我塊面咧好油，即係夏天嗰陣咧勁油咯，所以咧就一定要搽蜜粉。蜜粉呢樣嘢咧就首先係咁樣啦。聽講啲女仔咧係會咁樣拎完之後咧咁樣拍喺隻手度，跟住之後咧話咩掃走佢，跟住之後咁樣。呢個係咩專業手法？即係總之係吸油嘅步驟啦，同埋順便幫你個面定下妝。因為我皮膚比較油啦，成日都係個鼻咧同埋嗰啲面頰位有油。跟住究竟挑戰邊個女 boss 好呢？睇下先，佢跳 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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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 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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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白啲，係啊，搽多啲保濕，唔知喎，我搽多啲保濕冇乜用啊。飲水先，等陣啊。好，我哋嚟挑戰大佬，挑戰咗隻眼先。首先畫咗個眼型，我哋今次簡單啲，因為咧我分析過呢邊係呢邊係比較紅啲啦，因為上邊係佢冇乜顏色咁樣嘅，所以我再及清楚啲。係咯，佢上邊冇乜顏色。Oh, thank you. Cheers. Another 5. Thank you for me. 跟住我就諗住係攞個淺色少少啊，我就直接用呢支啦，呢支會比較快少少。呢支係咧，佢係油上去就咁樣咯。有啲紅添，佢咁樣咯，跟住咁樣拆開就變紅紅地咁樣。試下，等陣啊！首先呢，係要畫咗一大圈先啦，跟住呢，就攞隻手。呢係懶人方法，佢係有少少紅紅地咯，因為係嗰啲酒紅色朋友眼影真係好麻煩。Hello，佢而家係等下先，攞翻部手機睇下我現實狀況。唔係好明顯。Good 睇下先，喺邊度 cosplay？香港嘅舊展係15號。搽多啲保濕等於減油。我盡量搽緊嘅啦，我每晚都有搽咯，但係塊面都好油。跟住我哋而家就搽佢眼尾嗰啲啦。點解我哋眼尾？通常咧呢啲係臥蠶嗰啲要笑跟住。會唔會好明顯啊？
係化咗等於冇化嘅，點解啊？果然係鏡頭會識。跟住就畫啲陰影位，要畫呢個臥蠶嘅東西先。呢個都係要笑啦，跟住係畫呢啲位啦，有陰影嘅位置。好，呢個係眼嘅東西，跟住呢就要畫眼線。睇下先嗱，話是話你個雙眼皮加字，我諗住化完先，因為我未試過貼雙眼皮咯，所以我化完再黐個雙眼皮應該都差不多嘅，係嘛？但要蓋住佢先啊！唔好識搞，呢個真係我 first time，勁難搞呢單嘢。因為今日試咗冇眼睫毛，即係點啊？冇假眼睫毛先咯，跟住唔知效果如何，我就係覺得試試佢先加針啦。因為雙眼皮貼呢，我本身內雙呢，即係呢度啦，呢度係內雙呢，所以我好少特登用嗰個。特登用雙眼皮，佢生咁樣咯，一大堆嘢啦，跟住呢，就，佢個夾呢 What is your 夾？我有啊，佢有個夾，佢呢，佢係附送雙眼皮貼再加個夾啦 ，Y 字夾，但係我冇識用。睇下今日係咪會炒車先？大炒特炒。嘿。點樣搞呢個？聽講係咁樣嘛？睇下先，咁樣啄一個位，好奇怪喎！點解啊？化咗等於冇化？唔係，係我化咗，但係因為佢個燈光同埋鏡頭會食妝啦。其實我化得好濃噶咯，我已經相對地。但我化太淡，我化濃啲試下。我試下化濃啲先。即係如果要個鏡頭見到的話，我要化勁濃喎。試下先。因為你見到我粉底呢，我其實唔係化好濃，但係好為咗大家，我化濃啲。哇！好濃啊屌！我有啲似唱大戲啦，點算？落花滿天蔽月光。睇下先點黐㗎？睇下先，睇下教學。首先呢，清潔眼皮多餘嘅油脂啦。首先呢，請將 Y 型嘅棒，佢去咗邊啊？佢消失咗。睇下先，嚇？佢跌咗邊？我聽到佢咔咗聲咯，但係佢飛咗邊啊？喂，你去咗邊啊？我見到啦。你飛咁遠，我擔心你噶嘛，係咪先？我擔心你啊！黐線，佢無啦啦飛去底。哇！我左邊好似俾人打腫咗呢度，似俾人打腫咗咁。我現實睇係似唱粵劇啦。睇下先，右邊 OK， 黏貼位置係我呢個。應該係呢啲位啊嘛，呢啲，好捧起 Y 型夾，嚟 ，first time， 我覺得我會炒車啊，點算啊？利用 Y 型夾端貼喺眼皮位，即係點啊？即係咁樣，點貼㗎？佢又唔係雙咩？嚇！夾皮？點樣夾皮啊？佢
即係點啊？我要咁樣拉住佢嚟啦，真係唔識用喎呢單嘢。試下先，咁樣嗎？但係要黐實佢啊！嗯？唔識喎，算啦，不如用手好似快少少。用手直接黐唔係仲快咩？黐線！貼歪咗添，碌柒。點貼㗎？啲雙眼皮貼？吓？睇唔明添。吓？點貼㗎？黏貼咪知。我知嗰啲老人家我貼咗個我貼咗個啦唔好用嚿膠黐眉鉗細血咩摺紙係真係屌咩啊！以前係 cos 過嘅人物，唔係呢個係我15號要 cos 嘅人物，唔識啊！雙眼皮膠紙睇過有啊，有睇過嗰啲化妝片，但係未睇過雙眼皮貼嘅化妝片咯。阿主居有幫你化可以啊。回眸唔好用膠，要用眉鉗。哦，燈光又差，唔好用彎形夾。OK， 唔化好過化，收到你。阿主居係教你用雙眼皮，點啲水等佢乾一陣再黐上去。未見過人咁樣黐雙眼皮，好嬲啊！對唔住啊 ，Korean drama viewer，thank you your following 對唔住，試乜聲呢個 first time 啊！我咪掹翻出嚟㗎，但係佢話佢黐喺嗰啲，佢黐實咗。佢話呢個係內雙用㗎咯，唔緊要。再試再嚟。呢個話呢個係試妝台啊嘛，係嘛？佢話黐喺隻眼底眼上面咯。有啦！我有啦！我有雙眼，我有雙眼皮啊！你睇下，呢個係左邊，呢個係右邊。我有雙眼皮啊！你睇唔睇到啊？咦，好奇蹟啊！屌！阿媽，我廿幾年嚟第一次有雙眼皮啊！佢好似啲啱啱未瞓醒咁樣咯。嘢靚女，要唔要揾杯嘢啊？但好容易望到個貼喎，因為佢話貼到上去啦，俾大家 close up 下睇，close up 睇睇，佢而家係咁樣咯。好似拍大戲咁樣，佢而家咁樣。佢係有條線勁明顯喎。哇！有雙眼皮啊！但係因為我本身呢個內雙咯，咁咪對比下。屌，點解咁懶嘅咩？左右。就咁樣咯。呢個係未貼，呢個貼咗。勁難睇啊！黐線，搞唔掂。咩自嗨緊？唔係咧，真係見到係有個印咯，即係我平時內雙啊嘛，所以我未，但好容易見到個印出嚟咯。果然係呢個我特登買係話內雙專用啊！內雙嘅朋友有福了啊嘛！看到這，給大家看一下，未到萬聖節真係〜
點水咧？唔應該唔，佢講話唔使掂水嘅喎。佢呢個話唔使掂水咯，應該 OK。我先呢個係咁樣拎，試試佢先。等下先，係兩個唔同 level 嘅雙眼皮，好好笑啊！而家個樣，靚女，好笑啊！而家個樣，我而家好似嗰啲咧割雙眼皮，割咗冇耐嗰啲。靚女，要唔要上面？請你飲杯咖啡。好笑啊個樣啊，好似有蚊整完容咁樣啊！我出嚟先辛苦啦，咩話咩神？見到台豬扒仲以為係卡手，哇！喂，等下先，任何呢個任何呢個咩爭吵鬧，不代表本台立場。咩？如果你卡嫂突然間問我話，喂，你知唔知阿卡姆咧話你好似卡嫂喎？你有咩諗法啊？嗰啲叫做我唔知，我一切唔知，我唔參與人哋私人事，家事不參與，黐線。無啦啦佢如果我過嚟香港，佢無啦啦劈鳩我點算啊？好驚我屌，大驚！唔好搞我，我冇醉㗎。好，跟住咧，勁明顯啦！呢個真係 first time 啊，6、7。啊！先笑死，冇啦！而家好興嗰啲咩男校佬劈人噶嘛？佢係黐到嗰個嘢，我知佢點解要掂水啦。佢會跌落嚟噶咯，佢會跌落嚟喎。點算啊？係咯，佢會跌落嚟喎，6、7啊！點算啊？等下先，我係貼太低啦呢邊，再試多次。搞掂。好似冇乜分別啦，而家望落去 close up 係咁樣，要生咁樣咯。呢度係呢度，同埋呢度近啲，就咁樣咯。好似有啲近，有啲小近，大鏡。好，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畫，其實應該唔畫眼線，我哋搽啲眼影上去先。我覺得佢會有啲好似嗰啲特務咧，嗰啲特務咁樣。哎呀，我驚揩到佢，我掂先。喂，你冇熄機住。跟住呢邊都要搽深啲。拉到條線頂，我而家好似嗰啲上公，你今晚返唔返嚟食飯啊？我等咗你好耐啦。OK， 搞掂啦。發落去都冇 feel 嘅。係啊，雙眼皮，真啊！20幾年哈，愛了，點解係愛了啊？愛了，怎麼是愛了？我
睇下我可唔可以化厚少少下面先。唔化太厚啊！等下先啊！咁樣咧，有冇好似有啲紅咯咁樣，小紅。上公失陪先啊！上公，你明明講咗你今晚陪我瞓㗎喎。好，落眼線。見啲人畫眼線呢係一筆過，黐線。最唔熟練都係畫眼線。碌柒。啊！碌柒點算啊？有冇 feel？ 有冇 feel？ 嗱，係月集星期五嘅 cosplay，星期五，跟住仲有咩啊？哦，夾眼睫毛，酷刑時候，點搞啊？冇熟眼睫毛添，聽講咧係咁樣暗啦，暗。哎呀，再嚟多次。佢有冇升上去啊？我睇唔出而家。有冇啊？好似冇。不過我化到好似，但係小媽星期係啊，星期六啊，不是星期六係啊，咩發姣中咩發姣？明明冇發姣，我發姣就去咗其他地方發噶咯。好難咯，啲眼睫毛點搞啊？佢有冇翹上去㗎？好似有啲咯。啊，呢度邊點算啊？我點解內側嗰啲唔跳上去嘅？好難搞喎，施主，好難搞喎。直播黐假眼睫毛用鏡，我就係而家冇，我冇鏡屋企。我女有鏡啊，得嗰啲鏡係嗰啲勁細個。等一陣，我睇下有冇鏡先。頂。鏡呢？好似冇喎，得呢啲咯。個盒裏邊嘅鏡得唔得啊？搞唔掂我自己。有啊，佢入邊有鏡㗎，勁細個咯啲鏡。呢啲勁細個鏡呢，咁嘅鏡仔。試下先，鏡仔都得嘅。Let's try。哦，佢翹咗上去啦。Good。但係佢入邊嗰啲點翹啊？我想講我嘅眼睫毛係，
咁樣夾啦。冇嘅，條裙好短。係啊，我都覺得條裙好短啊。冇嘅拍咗。我平時都係拎個手機咧咁樣影住嗰塊咯。係啊，勁高難度，唔係講笑而家。我而家就係見到我另外一邊隻眼，我呢度係翹起咗，俾大家睇下。close up 呢度係翹起咗，呢邊點睇啊？呢度咁樣合落去，咁樣翹起咗，但係呢邊未翹咯，所以就好難啊。我睇落去，我近鏡睇落去好似嗰啲咧，好似嗰啲馬戲團嗰啲喎，但係遠睇就唔覺啦，屌，勁嬲！你點樣化先搞掂？而家最麻煩係佢眼頭啲夾，夾埋。算啦，我盡咗力啦，激死！望到自己都激死個碌柒，激死人！跟住另外一邊，好似聽講係翹咗之後呢，就搽咗一邊睫毛液，呢個係底妝啊嘛？我冇識搽其實，我對睫毛一概不曉。聽講呢係咁樣 C 字形咁樣呢，一路谷上去。哦，佢升咗上去啊！好勁啊！但我前面啲眼睫毛點搞啊？哦，好型啊！我第一次搞掂咗，好勁啊！俾大家睇下先，佢而家係開埋眼咁樣，點睇啊？屌你老，咁樣，點睇？咁咪擺到咁樣，佢係咁樣咯，有啲太陽花嘅 feel，但係呢邊就係凹落去。會唔會有啲恐怖啊？咁樣望 close up，勁 close up，好勁啊！我竟然我想整好耐嘅嘢，終於整到，黐線！但係咁樣遠睇係唔覺，好似化妝咁樣咯，睇落去。點算啊？我已經覺得我自己化得好濃噶咯喎，勁濃。跟住而家望右邊，夾完咗邊又夾入邊，跟住係咪要加啲眼睫毛膏嗰啲東西？要唔要呢？少少，冇啦，真係冇啦。好似我每次搽眼睫毛膏我都出事，算啦，呢個不了。嚟咯喂，等先。哎呀，我鬆咗手添 ，shit！會夾到眼皮啊頂！好撚難搞啊！呢塊鏡，我想搣咗佢啊！而家我勁想搣啦，搞唔掂啊！而家點搞？
但係佢而家係我個眼，my eyes。最難教係我隻眼啊！而家點解我嗰邊翹到呢邊翹唔到嘅？嘢衰鬼！點解嘅？點解翹唔到嘅？點解嘅？OK，我哋俾啲耐心佢，我哋相信佢，你做得到㗎，係咪？I trust you，OK，babe。佢夾到啲好痛嘅位添。1、2、3、4、5、6、7。有啊，佢翹咗啲咯。佢翹咗少少啫，屌啊！どうしよう。我唔得，我隻眼好乾啊！我唔得，飲啖水先。Cheese，叮，搞唔掂。最搞唔掂係啲眼睫毛，fuck，好難搞喎。佢點樣都翹唔到上去。但我見到有啲翹咗上去咯，有啲翹唔到。呢邊係翹到一大半，但係翹到前面嗰啲翹唔到。屌，再嚟多次，最後一次，呢個夾唔到就放棄佢。反正都係 try my best。好痛！好痛！好痛！點解成日都夾到呢個撚鉗嘅位？呢個故事教訓大家：如果個女仔啊，為咗你夾睫毛的話，真係佢係愛你嘅，黐撚線！我真係搞唔掂啊！點解要嘥咁多時間去夾個眼睫毛？黐撚線！重點係勁麻煩啦，真係起碼早啲出街好過，屌搞鳩自己。我平時呢，真係好 L 肚，我唔會化妝。黐線，啲女點解化到咁樣？點做到㗎？點做到㗎？哇，好撚難搞啊！我隻眼，我鼻涕都流埋出嚟先，好撚難搞啊！啲眼睫毛，俾你睇一睇。而家係眼睫毛上面，跟住而家係整下面咯，下面未整。我睇落好似嗰啲咧，我今晚好肚餓啊，有冇嘢食啊？你屋企有冇嘢食啊？好肚餓啊！勁恐怖，黐線〜
好個鼻啊！跟住我哋而家就畫下眼睫毛。畫下眼睫毛先係最麻煩啦。因為咧，我眼睫毛咧，其實說實話我真係好少毛下面，所以就難搞啦。咁鋪係呢個冇眼睫毛嘅朋友可以學下，即係講係冇畫下眼睫毛嘅。首先係用呢個，跟住咧，通常咧啲人咧係會黐假眼睫毛，但係我希望自然少少。我屌嗰隻眼，好危險啊！對唔住，因為我下眼睫毛太過稀少啊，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攞眉筆畫下眼睫毛。嚟啦！我哋呢個畫畫堂啊，原來係會唔會太粗啊？我拎另外一支筆先，呢支筆應該 OK，呢支筆應該唔會太臭。哇！化個眼妝就屌。等先。呢個字呢？冇 feel 嘅。點解佢畫咗一劈嘢咁樣嘅？點算啊？睇下先，我試下先，我隻手。係咯，佢揩一揩有色嘅喎，點解嘅？唔得啦，呢個搞唔掂，好面色啊！算啦，我嚟領嘢啦。呢支好撚粗啊，一畫就勁大嚿。試下先。但係用眼線筆會好啲啊！我哋決定用呢個眼線筆。屌，點解咁難畫嘅咩？哇！呢個好撚顯色喎，都唔緊要，試試先。我似唔小心無啦啦揩咗支墨喺我個眼度咯，俾大家睇。勁似我啱啱唔小心揩咗啲墨喺度。我唔小心揩咗啲墨啦，究竟嗰個係？點算啊？越搞越唔掂啊！係咯，揩咗支墨咯，睇落去似 shit。唔緊要，我哋試咗啫。我哋睇一點點，我哋睇一點點啫，太好啦。因為我諗住係扮假眼睫毛咁樣咯，但係佢畫落去似揩咗啲墨咯。唉屌，揩都揩咗啦，我哋左右對稱，揩都揩咗，屌你老！好，對稱，搞掂，勁服啊而家，一不做二不休，唔係，我哋係要對稱。化妝最緊要係對稱嘅，係咁樣咯。
close up 就比如咁樣。就變咗呢度係3點啦，呢度都係3點，勁好笑。3點，好奇怪啊！人生做乜春？跟住要畫個假嘅雙眼皮，即係佢哋應該畫嗰啲假雙眼皮咁樣嘅咯。會唔會太粗啊？屌，一落筆就碌柒咗，唔緊要啦。我哋呢個柒都柒咗，好粗啊！你睇下，一筆做二筆休。呢個係粗到會睇到啊！佢話粗到會睇到。你睇下我個雙眼皮幾粗。no， 我個鼻，佢搞到我搞唔掂啊！好，我哋搽咗啲眉毛，終於搞完隻眼啦！黐撚線。我哋叫係啊！我哋要搞咗眉毛先，眉毛最緊要。真係哇！柒到喊，唔緊要啦。呢啲試妝嘅嘢，試完就知我柒咗咪，下次唔會啦，係咪先？凡事有第一次啊嘛，反正係試妝，係咪先？如果係出 cos 嗰日咁樣化，我應該會攣撚死自己，我寧願卸妝再化過，屌！好啊，跟住刮啲嘢先。呢個係化眉毛啦。咁呢，為咗呢個隆重其事呢，我係有呢個，因為個角色個頭髮呢係白色嘅，所以我就得啦，染眉膏。就係仲要長時間唔甩色嘅喎，佢係要有個逆住眉峰咁樣碌咯，跟住再咁樣碌咯。好啊，佢係奶油棕，試試佢。我第一次用啦，所以真係會服喎。大服啊！嚟啊！點用㗎？點算啊？我睇睇先，說明書。Sorry，佢係要轉嗎？轉邊度啊？OK，轉咗啦。首先，Oh my god，佢咁樣咯。佢好似啲，佢話逆住眉形，等下先，鏡。逆住眉形咁樣，佢染緊色啊 ！Oh my god，碌柒。等下先。我啲眉毛變咗顏色喎。すげー。等下先，我兩邊搽晒俾大家睇下咩顏色。好，我拎幾樽。我想講真係好撚難化，俾大家睇睇，叮叮，點解咁樣咯？
都未，佢而家淡咗好多，喺奶油色個，但係都仲有啲黑黑地，好難。好唔得啊個妝，零咗，盡力而盡，但係好似唔係好似嘅，點算啊？跟住我哋化咩啊？我哋化咗啲打底嘅東西先。呢個係嗰啲修容，即係修呢啲位啦，跟住打燈光嗰啲位，睇下先。我都好耐冇用修容呢單嘢。cosplay 啦，啲人通常都係咁用，跟住咧係會點樣化咧？首先咧係你笠落去嗰啲位啦，呢啲位啦，跟住咧你就咁樣係咁樣畫幾筆，跟住之後咁樣畫落去，又再畫到你下巴嗰啲位，跟住咧就開始手動。俾大家睇下，好似好瘦咁喎。通常咧唔會畫到呢度嘅，但係舞台效果試下先，凡事都試一試。我上一次用呢個咧，已經係4年前嘅事，哇！現實睇落去勁明顯喎，碌柒。而家你覺得化得有啲重咧，你就咁樣揩翻啦，佢咁樣揩一揩，又和下佢。通常咧呢啲咧，覺得落手重咧，攞啲水濕一濕咧就搞掂啦。雖然喺個 cam 裏邊睇完係冇睇過咁樣。咩啊？顯微鏡係唔可以畫到個底嘅，好似小朋友用緊媽媽啲化妝品，我真係第一次用，所以先要試妝啊嘛。如果而家唔試咧，我 cosplay 嗰日真係賴晒嘅。大陰影係啊，有冇啲事？有啊。等陣先，應該攞大塊啲嘅底妝。係咯，我覺得我聽日買，我聽日去買。睇下先，應該要係用刷易上啲，用掃。通常係用掃咯，但係我懶，係我懶啦。其實係嗱，跟住就要畫下啲鼻陰影。首先咧要擰一擰佢個，等下先。而家收緊容，我哋繼續收容先，收一收個鼻。我習慣用化妝蛋啊，因為化妝蛋易啲上手，同埋舐嘢都咩啊嘛。勁啊！哇，個陰影，即刻，個鼻挺咗。因為呢度啲膏咧勁咩咯，但係現實睇落去好假。跟住又攞啲化妝蛋咁樣濕下啲水咁樣。唔係講笑，我係因為真係冇識化妝咧，所以我真係有報呢個化妝班，唔係講笑。但係8月先上堂，所以就唉。OK，咁樣睇落好似挺咗少少。哇！挺咗個鼻，係咪咩啫？睇下先，認真話，女軍官化妝佢嘅經驗真係可以啊！個鼻咩事？呢啲格啦，唔係睇啲人係咁樣化噶嘛？佢話咁樣落去咁樣咯，唔係咁化嘅咩？我想講，我當初學化妝，即係我喺網上學化妝嗰陣都係咁樣。我已經盡緊力㗎啦，話睇落去又挺咯，個鼻係挺㗎。咩啊？你買塊底妝？可以啊，咪折埋嘅可以。你可以校定你啲基礎先，可以。唔係，其實我記得我有學過嘅，但係我唔記得咗。重點係我唔記得咗，跟住落啲，我應該係落咗腮紅，再落高光好定係點啊？
唔緊要，落咗先。聽講係會落呢度嘛，落呢度，跟住落呢度，然後再落呢度，鼻位，會唔會落太多？都唔驚啦，一陣間就攞水濕一濕佢。Hear me my, hear me my，黐線。嘅攞水，化妝等時刻。Poker face。OK。好，化妝等於冇化一樣。唔係咁㗎，唔係咁嘅咩？好似好服我大服啊！好，而家仲有啲咩未落？我記得啦，要落腮紅。佢嗰個腮紅咧，聽講係呢一笪都係腮紅啊嘛。我哋就一笪笪上去，好唔好？咩啊？唔掂嘅記得嚟揾我。OK。喂，乜神你喺邊度？喂，我要揾你 calling。我哋要搭個腮紅上去啦。哇！呢個故事係唔識化妝嘅人唔好掂啊！我試過睇下先，佢係攞數喎，呢度有數。嗰度有數呢度，啲數咯，數咧唔好數啊！我哋用手咧原始啲，呢隻啦。點睇啊？哇，好紅啊你！我而家真係唱粵劇啦！落花滿天白月光。照你不紅照紅台上，大淚花帶淚上香，如早晨的亮。你偷偷看，你偷偷望，我帶淚滿悲傷。哇！我即刻變咗唱粵劇啊！點解嘅？發生咩事啊？但係好似差唔多嘅啫。我試下攞個化妝蛋濕下水，會唔會好啲啊？好紅啊！我知咩事啦，係應該要 high 啲喺呢度。我睇緊我而家發生咩事啊？好似原始人，by the way，李多南會用小貓個頭開台，邊個李多南啊？你話佢話咩啊？안녕하세요 저는屌唔識喎！上鏡係要深色啲，真係識唱粵劇。我細個屋企人係呢個粵劇班出身，但係點樣化點？Hello，乜神啊！點解要用我啲音樂屌搞鳩我？勁粉咯！而家睇落去似迷人 Pink Lady 喎。
迷人聽呢啲。我試下揩啲喺個肚，我個鼻度先。我變到小丑碌柒。佢點樣化㗎嗰種？點樣化？點樣化嗰種？好啦，就咁啦，屌你老！跟住佢個唇係邊隻色啊？我冇識睇嗰隻唇係咩色喎。算啦，我求其溝隻色先。我而家其實已經油咗隻色噶啦，但我溝多隻色試下。咁樣有冇好啲啊？跟住仲有高光，仲有呢啲位咯，我記得係呢啲位。好啦，我搞掂啦。我搞掂ました。好，大家請評分。等下先，我係咪要夾翻個夾落嚟？夾翻個夾落嚟，喂！嗨，皆さん，仲未搞掂，黐線！得俾我咁樣咯。似唔似？零似喎，而家係。冇分點解啊？等下先，我個頭有啲亂，我個頭有啲亂喎，等下先。佢又疏，搞唔掂喎呢單嘢。收翻我個頭先。我隻眼係棘 L 住咗。棘住咗啲眼。咁樣請評分呢個1至10分。其實我已經好盡量地做緊呢個 JK 人，但係搞唔掂。點解有啲頭髮喺呢度？咁樣。咁樣睇落去掂唔掂？但係咁樣咪睇唔到隻眼咯。我哋 close up 睇下先。魚仔聲 ，OK。哎呀，你咁夜都仲未瞓，係咪掛住我呢？俾大家睇下而家隻眼生點樣先。而家隻眼呢生咁樣，我咪要撩起。而家隻眼生咁樣咯。好奇怪喎就，佢而家係勁奇怪 look， 奇怪 look ですね。最主要係我劈音呢，佢而家就碌柒咗，搞唔掂。佢而家劈咗一劈咁樣，點算？搞唔掂啊！好似點樣夾都係好奇怪嘅感覺。好啦，請評分。我哋要 close up 下，我哋遠距睇睇先。遠距係生咁樣。唔會咯，咁恐怖咩啊？咩咁恐怖啊？你畫隻眼咯，我已經盡咗力㗎啦。如果我係短頭髮，即係咁樣啦，整短自己，咁樣整短自己先，咁樣有冇啊？哎呀，咁樣有冇 feel 啊？咁樣，哎呀，
點樣拎走啊？咁樣有冇 feel？好似短頭髮都唔錯啊，感覺上。跟住要擺 pose 咧，佢哋通常擺 pose 係點樣？好站唔起啲頭髮添。先，佢哋擺 pose 係咪啊？咁樣咧，即係應該係拎把槍啊咁樣。天，嘣嘣，預代。睇下先，咁樣 close up 會唔會？咁樣近睇就好恐怖啦。咩？我今晚揾你唔係，而家係碌柒咧，係碌柒在呢啲咯，呢啲咁樣點點位，跟住個唇都還好，只係嗰啲雙眼皮位有啲麻煩咯，搞唔掂。Hello 啊，多謝街。但係我哋開個燈咪知咯，開另外一盞燈。哎呀，係咯。今日我睇下先，再 close up 啲睇下。係咯，我而家係最錯係呢啲位咯，呢啲位同呢啲位，跟住嗰個雙眼皮位嗰啲，即係咁樣揭開，咁樣揭開呢啲位咯。呢個位同呢個位都冇咯，但係盡咗力噶咯。咁樣睇落去好似啲學生會，耶、yeah. 救命！好，太好啦！我哋終於化完，我哋留影一張先。屌，我將呢張相擺喺 DC， 應該 DC 見應該仲恐怖。啊！要擺咩 pose 我都唔知喎，擺 TC。大家可以評理下我化成點？我覺得我化得有啲樣衰，唔係講笑。我咪撩起劈音會好啲啊！撩起劈音勁好笑，跟住放翻劈音，好好笑啊個樣，係好笑樣。收翻我個頭先。搞唔掂啊！我而家係搞唔掂個人。係。係咯。我俾大家測試下，即係而家係咁樣樣啦。跟住之後咧，我哋開自然燈，自然燈光就知碌柒嘅啦。嘿，有開自然燈光咧，就變咁樣咯。有冇 feel？ 呢個請評分0至100。小貓睇 DC 可以，我先去 DC 先。我真係盡咗力噶啦，好難化。最麻煩係嗰3笪咯，咩3笪？呢個故事教訓大家，化咗妝其實係冇可能同啲 cosplay 嗰啲 cosplay 嘅朋友相比，好難啊，搞唔掂。我而家睇落去係勁似嗰啲第一次學化妝嘅朋友，好難化嗰種。建議大家如果要學 cosplay 化妝的話，請自己要揾人練咯，同埋要多啲化，好似我咁樣勁戇鳩，化到唔知做乜蠢。睇下先，我先去來辣曬一下啦。好好笑啊個樣，好笑樣。你0至100都係得1咋，我盡咗力㗎啦。好啦，
既然大家都話一的話，我哋就公佈我哋嘅得獎者。恭喜我哋得獎者，係冇人中㗎，耶！因為0到20應該都係0㗎啦，0啊！恭喜晒，耶！恭喜晒得獎者，冇人落中啊！恭喜恭喜，我俾你到。睇下先，點解入我小貓嗰啲先會送我可以識過佢？你係咪睇識嘢喺度賴我？係咪？你係咪賴我個 group？係啊，頭獎冇人中，我哋下次唔係即係叫咩啊？呢一筆點數咧會累積到下一次就可以用噶啦。個眼影有啲怪，我都覺得係個眼影。唔係眼影咯，你係講嗰個呢一個嗎？扮雙眼皮同埋嗰3粒點啊！嗰個係諗住扮眼睫毛咯，但係好難啊！點樣畫眼睫毛？我覺得我要練下咯，眼睫毛呢單嘢好撚難喎。係啊，所以就下次唔加。但係整體上係可愛嘅。如果唔畫嗰3粒點的話，因為我說實話，我畫好濃啦已經，即係我手機睇落去咧，其實已經食咗一大半咯，跟住食咗少少咯，跟住係咯，有啲癲啊呢單嘢，下次唔搞呢啲cosplay 嗰日你就唔會見到我咁樣噶啦，換咗人。Hello 啊，劉星如，早啊！歡迎嚟到，呢個係我要仿嘅妝，跟住我而家個人係撩一撩係咁樣咯，有個妝，第一個扮雙眼皮失敗同埋眼睫毛失敗，跟住係。同埋我劈音本身諗住話整好少少咯，但係即係如果當係 cosplay 得話，要咁樣拎起佢，跟住再拎起佢。短頭髮係咪要短到呢度？短到呢度，即係咁樣啦。咦？呢度唔可以揭起嘅，好似我剪短頭髮都唔錯咁樣。哎呀，點搞？點樣遲啲啊？咁樣嗎？咁樣嗎？咁樣有冇短頭髮度啊？好似啲小 waiter 咁樣，係咪要扮翻同一個 pose？左手右手咁樣，佢咁樣。唔好意思。好餓睇下先，你嘅自拍好過我哋實況睇，真係㗎？實況睇係咩樣嘅？我就係覺得我炒地，我大炒而家個樣。咩可以抄牌？考慮下先。你想抄牌？問過我未？唔係要咁樣咯，即係如果 cosplay 嘅話咧，就咁樣，跟住就咁樣 look like that，跟住就笑死，搞掂啦！唉，好啦，我哋仲有啲咩未搞？我諗下先。大家有到啲咩想問啊？或者係嗰日見面有咩想知道嘅嘢？因為嗰一日應該我會點講呢？係啦，呢個好重要。
即係咧，我嗰一日咧應該係會喺個有展嗰個場地裏邊咧，跟住會開台啦。你當我拎住支棒咁樣啦，咁樣拎住支棒，跟住咁樣，喂 hello 啊 hello，跟住之後咧就會坐咗喺個場館外邊咯。但係唔知開唔開台啦，但係盡力，然後就你好啊，我哋今次咧嚟開台啦，咁啊今次咧就嚟 cosplay 呢個千束嘅咁樣嘅，就係咁啦。跟住如果要揾我的話，可能我唔知嗰邊 WiFi 好唔好啦，但係聽講網絡唔好咯，所以就咧好容易會賴嘢，即係你會揾唔到我咯。係呢個係我往年嘅經歷。冷靜啲，係咪要跳黃心凌？I need 唔識啊屌！跟住仲有啲咩呢？然後入場館的話，我應該買咗4:20嘅飛，所以咧我4:20先入去啦，所以就要揾我的話有啲麻煩，算唔算啊？跟住仲有啲咩呢？係咯，如果你要揾我話咩要交收啊、代購，仲有要咩要影相嗰啲，就可能要睇 D.C. 咯，我應該會喺 D.C. 嗰度講嘅咧，一切以 D.C. 為準，就係咁啦。就係咁樣啦，跟住係咯，我覺得我過嚟香港嗰陣就要練下，要練下化妝，我真係唔識搞個化妝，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咯，小傑記得講俾我聽你要買啲咩啦，我聽日請下假，但係咯，最後一日你要記得啦，就係咁啦，多謝大家陪我，大家有冇啲台想 rate 啊？有冇推介？跟住仲有啲咩呢？我諗下先。係啦，仲有嗰個代購呢？鎖匙扣係啊，鎖匙扣代購部都唔係代購嚟嘅，即係我整鎖匙扣嗰部啦。佢仲未等到切咗都乜的，即係可能要下個月如果要交收的話，係咯，因為真係太趕啦。有得返工，跟住之後佢而家係淨批緊貨，所以就好想喊。但我戴翻副眼鏡，有啲難睇到留言啦而家。戴完眼鏡喺邊度混血兒喎？Harry Potter，叫咩啊？叫乜嘢啊？You don't pass 勁似喎咩啊？離家出走可以send 俾你推介。喂，女台主，我睇下先。咁見到係Andy 推介先嘅話，咁我哋去離家出走嗰邊啦。好好笑喎！而家隻眼。好啦，我聽日再練下妝先，今日就。有啲係啊，跟住我哋下一次開台，我哋一路揾下叫離家出走嗰個 ID 先。我睇下次開台係星期五嘅晏晝3點，就喺香港嗰度開噶啦。一見到我嗰陣，係咯。如果大家應該我住嗰頭咧就喺市區裏邊嘅，即係我講個酒店喺市區裏邊啦，所以就。如果要想揾我，就可能要喺嗰邊蒲下頭咁樣，係咯。不過我覺得我一開台，大家都知我喺邊嘅。好啦，就咁住先啦。感謝大家嘅陪伴。雖然我今日都，我咪要咁樣啊？係咪？Don't baby, don't baby, don't baby my love 好笑啊！而家個樣。係咪要跳啲咩啊？我細個咧，唔係嗰啲咩張元英跳咩？但係我個屁股有啲咩喎？即係咪咁樣行咧？咁樣行咁樣咯。我真係唔得喎，搞唔掂呢啲，我要碌翻上嚟少少。張元英行法。哎呀，好大風啊！跟住，飛唔到上。佢個虛我打唔掂，係咯。失敗，辛苦啦！我而家近睇，勁恐怖，
恐怖片級數，勁凌似，真係下次唔搞啦，下次唔搞呢啲花神嘢嚇，戶外好啲，間房太細。好，下次着女服裝，下星期着女服裝就嚟了啦，就咁先啦。即係香港見，拜拜。女鬼橋，屌你啊！流星雨啊，屌你！拜拜拜拜拜拜。